位啊？係咯。喂，關鬼事啊！唔係我哦，係啊，羅有啊，我係嚟嘅。阿羅同學咧？嚟緊啦。羅同學，你做咩咁遲啊？你知唔知守時咧係幾重要啊？同埋辛苦你做呢啲啊？露營，最緊要有個營啦。即係希望好好。哇，6點半，時候都唔早啦。阿羅同學同阿 Candy，你哋兩個一個制。係得啦，我嚟得啦，我得㗎，得好簡單啫嘛。呢啲先係㗎嘛。阿 Hugo 咁主動、咁積極嘅精神咧，實在值得我哋好好學習啦。大家就以 Hugo 做榜樣，知唔知道？阿 Hugo 呢度一齊交俾你啦。阿 Candy，你同我講邊個先？喂，點解啊？喂，大人啊！咩啊？啱啱係你自己認屎認屁，話自己幫團長集人嘅喎，我冇應承㗎喎，你做得出就做得到。喂，OK，嚟，係輸咗，嚟，我嚟啦，啊，係兄弟先，嗱，頭先講咗佢話羅話佢要大個，依家佢喺教，走住嗰陣嗱。真係兄弟啦，識做嘅咪兄弟咯。識做。嗱，係兄弟嘛？兄弟都有分3兄弟得。嗱，咁都夠親未啊？夠親啦嘛，係兄弟。爭就再親啲啊！做埋個仔啊，得未？夠啦，得，係兄弟啊！哇！呢個咁開就好啊！係啊，緊啦，靚啊！哇！呢個人就梗係啊，係啊，Hugo 賺㗎，呢個賺幾穩陣啦。哇！Gaby 我哋好勁啊！長大啫，10歲啦。好犀利啊！係喎，真係好勁啊！如果係一個人集嘅話，你咩意思啊？係啦，團友之間咧就應該單打嘅，有咩事坦白講清楚嘛。嗱，係團長你叫我坦白咋？多型，因為撈記集嘅，我親眼見到 Hugo 塞幾千蚊落去俾撈記佢搞掂佢咋。你冇理我嗱，你唔做咪攞記啦，記住咁樣我仔先。梗係 Hugo 賺㗎啦。係咯。我問你，個型係邊個集㗎？OK。
錢嘅份啦，咁我喺後面幫下手咁咯。收我錢篤爆我！嗱，同學，錢唔係萬能嘅。嗱，你唔識賺，冇人會笑你，但係你講大話咁樣。唔識又要扮識，最憎呢啲人。唔係啊，唔係你咁諗啊！哎呀，有人俾佢飛喎。一日你個一日翻嚟個屎忽爆成個人喺度見呢啊！走啊！你入咗鏡。所謂咧，退一頭。你點開呢局你嘅事啊！啊！走啊！仲有咧，仲有你啊！你呢個點啊？收我錢落我面！變態㗎！唔係，唔係嘅，唔係嘅嘛！你走啊你！我唔走啊！誒，hello，點解冇人中意我㗎？點解？啊！